Hello， 大家好。咁咧今日就係第一次同寶珠出街啦。我哋咧一陣間就會去影全家福嘅。咁咧寶珠嘅嘢喺度啦，一陣間佢會喺呢個袋度啦，我孭住佢啦。跟住呢個咧就係珍珠同埋卡樂 B 嘅 cushion 啦，因為係咯，即係冇可能帶佢哋去啊嘛。跟住咧仲有啲寶珠水啊、零食啊咁樣啦。咁一陣間我哋就會坐 Uber 啦，跟住我哋就會去到嗰個 studio 度影相嘅。咁我哋即刻去坐車啦 ，Let's go！ 寶珠期唔期待啊？一陣間我哋去影相喎，期唔期待啊 A few moments later， 做咩事啊，寶珠啊？出到嚟幾驚，即刻嗌晒係咪啊？唔使驚喎，寶珠，我哋帶你去影相咋，你唔係好中意出街嘅咩？我帶你去玩啊！你唔係好中意睇雀仔，我哋而家帶你去睇雀仔咯。好啦，我哋而家係上去啦，我哋到咗啦。咁啊，一陣 studio 嗰度應該會影少啲嘅，但係我哋而家上咗去先啦。睇下我哋有帶埋卡樂 B 同珍珠，show 下珍珠嘅 cushion， 珍珠嘅 cushion， 我哋兩個都有帶齊晒㗎，冇漏到㗎。好啦，咁依家就 set 緊場景啦。你睇下，寶珠即刻好驚啊！寶珠，好驚啊！佢都係驚，唔使驚喎。咁我哋一陣間 set 完場景，我哋就可以影相啦。我哋影呢個家庭照，跟住一陣間再喺後邊俾幾張俾大家睇。好啦，咁我哋準備影相先咯。好，望下老婆啊！幫我哋睇下寶珠做緊咩？寶珠，我先，仲驚嚟。唔使驚啦，啱啱仲咬我。即係好啊好啊好啊，我身體啊我身體啊。喂，好啦，咁我哋就啱啱影完相啦，咁就寶珠有啲驚啦，就震晒啦，係咪啊？喂，寶珠，係咪啊？震晒啊你又震晒啦，最驚係佢啦，我同佢影相都震晒，咁到時咧就搞埋啲即係 po 幾張相喺個片尾度，咁大家就可以望下啦。咁如果有興趣咧就可以支持翻呢個攝影師，咁我就可以擺埋個 IG 喺度啦，有興趣就可以支持下啦。係啦，咁我哋今套片就嚟到呢度先啦，第一次帶阿寶出街，唔計睇醫生。好，咁下集再見啦，我係阿 Jo，好，拜拜。